Gina 何佩瑜同張暖雅性感打扮出席新片嘅首映禮啊！不過問緊 Gina 嘢嘅時候，佢例行公事都係要串翻下張暖雅噶啦，就話自己係真女人，言下之意張暖雅係打假波噶啦。我唔係，咁我覺得佢需要任何一啲專業嘅美容意見咧，我真係可以介紹翻我顧問俾佢，即係俾佢哋任何人咯。即係如果佢哋有即係有意見想去做，係咯，即係介紹專業。係，我可以介紹顧問咯，佢好專業嘅，同埋個黃金比例都好正確咯，咁就唔會話偏大偏細咁樣咯。好啦，問完 Gina 之後，我即刻急腳揾阿張暖雅先啊！ Gina 串你打假波噃，正當我以為有火開嘅時候，點知？真係噶，冇啊！我覺得佢好靚啊，佢今日佢成個人咯，佢個妝啊，所有個妝品都好靚咁，佢每一次都好靚咯。你追擊住佢嚟打喎，係咪？我冇啊，因為其實我以前都覺得佢好靚咯，今日特別靚咯，係啊。平時你都覺得佢靚？係啊，佢已經係我識嘅 artist 入面最靚噶啦，係啊。高明啊！人哋鬧你，你仲可以讚翻佢轉頭嘅，睇嚟 Gina 下次都揾唔到藉口過嚟再鬧你啦，係咪啊？